明唔明啊？因為路程都有啲 porter 搬嘢噶嘛，琴日見到，可唔可以？好，冇問題，自己小組出入緊嘢啦，加油啦！誒，一、二、三，加油！好，阿哥見到有乜介紹？第6日我哋攬住出發啦，而家咧朝頭早7點鬆啲，咁咪見到好多人咧都向住一個方向咁上嘅，喺度沿住樓梯咁喺度上。咁喺我哋身後面呢一個好大嘅雪山，好靚啊！咁咧加上咧而家陽光出嚟啦，咁就睇到個雪山咧就更加靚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離開呢個攬住嘅鎮仔啦，向住我哋下一個目的地進發。做什麼都不被看好，自問資質不算高，但亦有自己相信的事，仍想去做。哪個可以給我什麼法寶，能一朝得志免受煎熬？我也很想可被看到，用盡努力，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驕傲。可在親友面前提到，亦不會像從前那般吞吐。曾經想過活着到底為什麼，平凡人那麼多，多了我這麼一個。然而是說再見沒有勇氣，或是我暗裏卻拼命相信。我隊俾人拉㗎啦，誰都可發光，只要找對地方，誰人都可發光，讓我熱情依然未乾。成敗與否看我是怎麼看，從來沒標準答案，不要活埋在世俗眼光，重拾自信讓我做我的主角。想可被看到，用盡努力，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驕傲。可在親友面前提到，亦不會像從前那般吞吐。曾經想過。咁咧，而家係一個 break 嘅時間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四周圍咧都係啲雪山包圍住我哋嘅。咁我哋而家向住個方向咧，就係一個 Everest 嘅 hotel 嘅方向啦。咁我哋向前行冇耐咧，係啦，咁就應該會見到噶啦。咁不過咧，去之前咧就會先去一個 museum，就去參觀啦。聽講係有個 VR 嘅體驗嘅。活着到底為什麼，平凡人那麼多，多了我這麼一個。然而是說再見沒有勇氣，還是我暗裏卻拼命相信。誰都可發光，只要找對地方，誰人都可發光，讓我熱情依然未乾。成敗與否看我是怎麼。On average, drinks around 35 bottles of water. So that means whenever someone buys this, they take their own trash back to the country as their risk. 從來沒標準答案，不要活埋在世俗眼光，重拾自信讓我做我的主角。咧好開揚，就見到啲景色咧好靚嘅嚇。睇下我身後面嘅雪山，嘅視野係好。誰都可發光，只
人都有責任準時趕餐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俾咗時間你唔夠嘅，你可以預早提出，大家咧都可以有預算，你對其他準時嘅人係唔公平。要找對地方，誰人都可發光，像星火隨空氣繪畫曙光，管他怎麼看，人生只得一次，為自己瘋狂。假使相信就拼命去闖，泥濘路笑着走過，平凡像我亦可。我的主角。休息下。好，嚟，成隊人乾杯嚟，
咁我哋而家不如分翻好似頭先咁樣鞋、衫同埋袋咁樣先，同埋我哋個流水線要有 organisation 嘅 OK，要有 structure 嘅。我想我而家搣條發現啊！二喺邊？呢分應該係黐嘅先。我知放呢度。啊，咩？有冇俾㗎？我唔知佢冇㗎。唔喺邊度？喺度。收晒，兄弟個袋嚟裝衫，唔該。我要3個起身。To start our journey, and also we have finished half of our journey. We are very happy to you guys came to here and support for our Pinju school. And